2025年一級方程式最後一場第24集嚟到阿布達比格蘭披治啊！呢一場嘅比賽跑58個圈，係一個反跑嘅賽道，16隻彎、9隻左彎、7隻右彎啊！見到 Cynthia 咧就係接近300公里咁樣7波劈入去1號彎。今場車究竟會係 Lando 破處成為第一次世界冠軍，定係 Max 反級成為5屆呢？經過咗2、3、4號彎、快彎260、270、290之後呢，就劈入去新北發夾彎5號彎。出咗5號彎之後，就有1.2公里嘅大直路，亦都係2個 DRS 區嘅其中一個。除咗 Lando 同埋 Max， 仲有奧斯卡。奧斯卡雖然落後16分，但係可唔可以成為爆大冷，為澳洲墨爾本人贏到職業生涯當中第一個冠軍呢？咪出咗6號、7號之後，就去到第2個嘅 DRS 區啦。出咗嚟 DRS 區嘅8號彎同9號彎，亦都係第2路段嘅水尾嚟嘅。眼前衝入去嘅就係全新鑊型灣 Massa 灣啊，一個9號嘅彎角。之後就進入咗基本上係一啲慢彎嚟㗎，10同11咧連續2隻嘅右彎啦，計埋12號彎都係，然後就去到酒店新灣啊。眼前見到嘅酒店之後咧，就進入慢彎啦。13、14咧，其實就可以當一隻彎 double apex 咁樣揸嘅。出14號彎，根據羅斯堡所講咧，就要用盡嗰個路面啦。佢亦都有話15號彎咧就地板有感覺，之後就係16號尾彎啊。星期日嘅比賽會唔會就係鬥到今年最後一場、最後一個圈、最後一隻彎先至分到世界冠軍啊？